掌門教室咧，今日我身邊咧有黃師傅喺度，因為咧就要請教佢咧就係坐式太極嗱。第一式咧，我哋咧就會學得比較咧就簡單啲嘅，黃師傅係嘛？咁首先，不如話俾人點樣坐啊？應該我哋坐張凳咧就唔好貼椅背，坐1/3，腰唔好寒低，係豎直，但係又唔好挺胸膊，咁但求自然就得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對手咧就放喺膝頭哥上邊。腳咧係分開膊頭咁闊11字，咁我哋而家咧慢慢將個手嚟咯喎，升起，去到膊頭咁高，然之後慢慢鬆肩聚爪向下沉，按。呼吸應該點樣配合啊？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？呢個簡單動作咧係上吸落呼，手升起上嚟就吸氣，放落嚟咧就呼氣。好，今日咧唔該晒。掌門教室咧繼續跟黃師傅學坐式太極嘅，今日會學咩招式咧？我哋今日咧係學個白鶴亮翅，就有2個動作嘅，好，一個左一個右。咁我哋上一式咧就係去到按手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哋左手喺底下包埋嚟，右手喺胸口上邊，慢慢向左轉，左手升起。係啦，望住手指，跟住咧向前望，右手撥翻過嚟喺大腿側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2隻手合抱，向右轉，右手升起望右掌，慢慢向前轉，撥翻手過嚟大腿側邊。我哋呢個動作咧就完成咗啦。呢個動作咧即係暫時都係好簡單，公公婆。今日我身邊嘅就有黃師傅教我哋做咧就係坐式太極㗎咁啊！事不宜遲啦，黃師傅。好啊，我哋今日做呢個咧係叫做流失拗步，有1式3個動作嚇。係。嗱，我哋而家開始咯喎，先接翻上嗰個動作先。好啦，右手向前落，撥左手，眼睛要跟手下望右手，向前推。好啦，第2個動作。托左掌，望左手，屈落耳仔，向前推。第3個動作，托右掌，右手屈落耳仔，向前推。我哋呢個動作就完成啦。咁啊做嘅時候記住咧，呼吸咧自然就可以㗎啦。好，咁啊大家不妨咧屋企咧試下啦嘛。咁啊唔該晒黃師傅。各位公公婆婆，又係跟黃師傅學坐式太極嘅時間咯喎。今日會學啲咩招式咧？我哋今日咧係學個手揮琵琶，但係要手眼協調嘅。好啦，我哋接翻上一式嘅流失拗步，係啦。好啦，放鬆個腰，平掌，微向左轉，跟住左手帶上嚟，望左手，微向右轉，右手喺心口面前，慢慢將個手踭向下沉。眼睛向前望，自然呼吸。係啦，我哋呢個動作好簡單。好啊，不如我哋再做多一次俾公公婆婆睇啊。好啊，比較些少複雜，係咪？好，嗱，再嚟個。好啦，嗱，鬆開個掌，微向左轉，將右手帶翻嚟心口，要手眼協調咯喎，將個手踭放落嚟，係啦，平放。咁我哋就做完啦。咁相信公公婆婆都睇得好清楚㗎啦。黃師傅咧今日會教我哋咧就係坐式太極㗎，咁又係坐喺度做就可以㗎咯噃，係咪？係啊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麻煩黃師傅示範。接翻上一動作咧，就係手揮琵琶啦。好啦，我哋將個右手反轉，拉開45度，順就得啦。屈手反掌，向前推，係啦。右掌托上嚟，左掌托上嚟，向前推。第3個動作，好啦，第4個動作，好啦，我哋已經完成啦。咁啊做嘅時候咧，又係自然呼吸啦，同埋係咪話隻眼咧最好跟住隻手咁樣做就正確㗎啦？係啦。咁好，今日咧唔該晒黃師傅，大家不妨喺屋企咧就係慢慢試下啦。又係掌門教室嘅時間啦，我哋一齊坐定定跟黃師傅學坐式太極啊！今日會學啲咩招式咧？我哋今日呢個招式咧，名副其實，玉女穿梭。係。嗱，我哋嚟咯喎。好啦，接翻上一式咧，左手落，
右手上抱球。好啦，右手沉落腰間，左手帶出嚟，眼睛望住佢。好啦，微微向左前方推出去，帶翻右手落嚟抱球。係啦，左手沉落腰，右手帶出去，微向右斜前方推。呢個動作呢完成咗啦。咁我哋落翻嚟，我哋呢個動作係志在呢轉多啲個腰。等個腰呢有得坐喺輪椅嘅時候都幾好嘅，大家練習下啦。今日咧，我哋會繼續咧跟阿黃師傅學咧，就係坐式太極㗎。咁但係今次呢個動作有少少有地方要注意嘅噃，黃師傅係咪啊？係啊，尤其是啲公公婆婆咧，嗰個腰力咧就冇咁好，所以我哋要顧及安全啊。個身體咧係微向下，個手微向下就得啦，微向前彎少少就得啦。千祈唔好失平衡跌親啊！係啦，好，咁我哋示範下個動作點樣做咧？好啊。咁我哋接翻嗰個玉女穿梭啦。好啦，推咗掌出去，我哋腰微向左轉，右手帶落嚟喺前邊，左手拉上去耳仔側邊，撥開隻右手，微微向前下探，係啦。咁我哋呢，放平翻個掌，微向右轉，右手升上耳仔，撥開左手，手向下探。咁我哋呢個動作呢，就完成咗㗎啦。係咁啊！各位婆婆喺屋企咧，不妨試下，但係小心啲吧。又係掌門教室嘅時間啦，黃師傅今日會教邊一式咧？我哋教係雲手。雲手係注重咧手眼協調，同埋轉動個腰多啲啦。好啊！咁我哋而家開始啦，接翻上一式海底針。好啦，右手微微向上升，向右轉反掌，右落左上向左轉。反掌，好啦，左落右上向右轉，反右掌，再嚟一次向左轉，反左掌，係啦。咁我哋呢，呢個動作呢已經係完成咗噶啦。一做就做3次嘅呢個。係做3次。咁呢個動作呢可能複雜少少啦，不過呢係幾好，可以訓練下各位公公婆婆嘅腦筋，記住啲動作。咁啊，各位公公婆婆呢可以慢慢練習下，記住呢要係揾一張好安全嘅凳做喎。今日坐式太極咧，咁啊，黃師傅會教我哋做一個金雞獨立嘅動作。但係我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喺輪椅上面做嘅話，記得咧就將輪椅咧就鎖穩先至好做啊！咁啊，一定要安全第一啦。好，黃師傅麻煩你示範呢個金雞獨立嘅動作啦。好啊，我哋上一個動作咧就係雲手接落嚟嚇。係。好啦，左落右上，經過眼睛面前，落翻隻右手，我哋提腿，左手左腳提上嚟。腳尖要向下放，係啦，左手右手喺大腿側邊放低，再按翻左手落嚟，提右手右腳啦。嗱，我哋呢個就係金雞獨立啦。雖然唔係好大動作，但係我哋呢都有少少訓練個大腿嘅力量嘅。做嘅時候我發覺都要少少力量咧，先至會做得咧比較準確。咁大家不妨試下啦。又係掌門教室嘅時間啦！今日咧，黃師傅教我哋嘅坐式太極咧，又難度高一啲咯喎，係嘛？其實就唔係話難度高，係伸展嘅動作，訓練你嗰個腹部嘅力量，但係身體有少少微傾，盡量控住個腹部。好，咁我哋接翻上一式咧，我哋提右腳嘅，係啦，呢個金雞獨立。咁我哋放翻隻腳落嚟，左手包埋嚟喺外邊。手心向自己，拎起隻左腳，微微向前伸展，用腳踭嘅力量，係啦。咁我哋放翻落嚟，再十字手，提右腳，再向前伸展。我哋呢個動作呢就完成咗啦。係啦。唔單止可以練我哋大腿啦，仲可以練我哋嘅腰腹，真係非常之好嘅。今日掌門教室身邊咧，繼續有黃師傅教我哋做咧，就係呢個坐式太極。咁啊，首先由上次個動作開始先做起啦，係咪？好啊，我哋上一個動作咧就係蹬腿嘅，蹬腿，自然伸展出去，係啦，雙手放平，然之後咧收翻隻腳埋嚟，放翻好，手係慢慢向上，握拳放落嚟。
拳心向下，再向前灌。係啦，我哋呢個動作呢就完成㗎啦，係要自然呼吸，唔好緊張，放鬆。呢個動作叫咩名話？雙風貫耳。雙風貫耳。頭先握拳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係應該係咪輕力就可以㗎啦？係啦，只要4隻手指呢係按住個勞宮穴就可以㗎啦，係嘛？拇指公包落嚟就唔需要出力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咧唔該晒黃師傅，大家不妨喺屋企試下做咯噃。今日掌門教室咧學到最後一式嘅坐式太極啦，唔知今日嘅招式咧又難唔難嘅咧，黃師傅？相當容易嘅，主要放鬆就得㗎啦。好啊。咁我哋上一個動作呢，上一式呢，就係雙風貫耳。好啦，我哋將個拳慢慢打開，向左右分開，去到胸口面前，十字手，右手喺出邊。好啦，反轉手心向下，平放分開，慢慢按翻落嚟，放鬆膊頭，咁就得㗎啦。哦，就好似起式咁樣喎。好似起式，我哋有起式就有收式。咁但係呢，可以來回打10次、8次都冇問題嘅。咁公公婆婆如果話即係每一日可以練下幾分鐘，慢慢累積上去。係啦係啦。好啊，咁啊公公婆婆認識咗呢個坐式太極嘅話咧，咁啊可以練習下咯喎，對身體好好嘅。